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淘寶開箱 Part One，咁先開第一個，就一個購物袋，一個布袋，係貨返學用啦。佢就咁大個，我貪佢有多格數啦，可以擺水樽啦呢個。同埋裏面，同埋佢係有拉鏈嘅，裏面都有好大嘅容量咯。係啊，係一個簡約風嘅大容量布袋，可以擺水樽、擺遮啊咁樣。呢個就係我之前喺買嘅面膜，國產面膜。醫用面膜，咁就係之前美容師介紹俾我嘅一個牌子啦。又翻咗嚟啦，哈哈！天貓嘅淘寶開箱，咁就買咗2個日用品啦，係女性都知道。買咗少少零食，呢隻牌子係幾好味嘅。係啊，而呢個就係3隻松鼠係喺淘寶最有出名嘅一個零食啦。佢最出名係嗰個係核桃啊、瓜子、乾果嗰啲咁樣嘅，係啦。咁第一 part 嘅淘寶開箱嚟到呢度啦。